Hello，大家好，我係一燈。我哋上一集就介紹咗呢個好獨特嘅 PEMF 眼罩啦嚇。大家唔知有冇試過啦？去我個工作室。呢個眼罩咧就非常之好啦，又有好多 case 係改善到呢個白內障啦，又可以令到你嘅睡眠質素又改善啦，甚至乎有啲人擺喺個口度咧，令到啲牙肉咧都有改善嘅。即係嗰啲牙肉浮鬆啊，都會改善到嘅。因為佢嘅原理，因為有 PEMF 喺裏邊啊嘛，亦都可以按摩到雙眼啊，所以其實係非常之好實用嘅工具。嚟緊咧，亦都有一個新嘅產品咧，就更加勁嘅。但係咧，嗰個產品我就未喺手因為咧嗰個產品咧發布咗咧，就11月16號咧先至可以開始全球可以訂購。12月頭先至可以送貨嘅。但係嗰個產品咧就非常之正，亦都係 PEMF 嘅產品。同呢個嘅眼罩咧差唔多樣嘅，佢又係咁樣摺疊型嘅。只不過咧佢係大型少少嘅，而且強勁好多嘅功能。佢一個叫做擺喺個腰圍嗰度嘅，擺喺腰圍嗰度做咩啊？甩脂啊，即係減少脂肪細胞啊。所以咧呢個嚟緊呢個產品咧，佢主要功能咧就係甩脂嘅儀器。但係咧其實咧實質就唔係咁簡單嘅。我可以喺度慢慢同大家講解一下。好，開始。呢個產品咧就係 PEMF 嘅智能甩脂儀。呢個機咧就係擺喺個腰部嘅一個儀器嚟嘅。佢咧最主要嘅功能咧就透過 PEMF 啦，同埋呢個超聲波嘅空化技術咧去減少脂肪細胞喎。冇聽錯，係減少脂肪細胞。一陣間會同大家講解點樣減少脂肪細胞，同我哋減肥係有啲唔同嘅喎。即係平時我哋減肥咧，其實係唔會減少脂肪細胞嘅，只係將我哋嘅脂肪細胞咧，將佢嗰個體積咧就慢慢縮小，但係咧脂肪細胞咧就越積就越多嘅。所以減肥咧其實係有啲難搞嘅，有時個肚皮嗰啲脂肪大腿嗰啲脂肪有啲難搞嘅。但係如果透過溶脂呢樣嘢咧，或者甩脂呢樣嘢咧，咁就可以解決到呢個問題，因為可以減少咗脂肪嘅細胞嘅數量嘅。好，我唔係淨係因為減到脂肪我而介紹呢個產品，因為如果淨係減脂肪我就唔會介紹呢個產品。最主要呢個功能咧係因為佢有 PEMF 呢個功能。PEMF 大家都知道啦，我哋都好多影片啦，好多年前我已經不斷咁講 PEMF 嗰個功能，好多介紹好多不同嘅產品。美國太空總署攞嚟幫助啲太空人咧係減低佢哋嘅骨質疏鬆症減少佢哋嘅情緒變化，即係喺美國已經係證實咗咧佢嗰個醫療作用啊嘛。PEMF 咧其實係幫助到我哋身體咧，其實最主要咧就係佢可以穿透，因為佢係一個脈衝電磁波，佢可以穿透我哋身體嘅骨頭，可以即係好似我哋嘅頭顱骨，佢可以穿透個頭顱骨去到我哋嘅軟組織，我哋嘅腦部細胞都可以改善到嗰啲細胞，令到佢僵屍細胞都起死回生嘅，即係可以令到嗰啲細胞活化翻嘅。所以點解佢證實咗可以處理腦腫瘤呢樣嘢咧？骨裏邊嘅骨折嘅愈合點解會做得咁好咧？因為佢 PEMF 係可以穿透骨裏邊嘅細胞嘛，即係可以調控到骨裏邊嘅細胞，令到佢哋係激活翻嘛。所以咧PEMF 喺邊一個部位咧，佢就會產生嗰個部位一個嘅修復嗰個效果嘅。所以呢部機咧其實係好多功效嘅。好啦，講呢部機有啲咩功效原來唔單止係愛嚟甩脂咁簡單嘅，佢咧其實係好多種功能，有7種唔同嘅功能組合。所以我點解我一定要講呢部機因為佢有超聲波呢個功能啦，愛嚟甩脂用啦減少脂肪細胞用嘅仲有咧呢個係高強度嘅震盪啦，係可以幫助嗰啲修復身體嘅一啲嘅情況嘅。亦都有熱敷呢個作用啦，可以幫身體好多嘢嘅舒緩翻佢啦。亦都有氣壓嘅按摩啦，模擬人手身體按摩嗰個作用啦。亦都有一個叫 RF 嘅射頻，可以令到你嗰啲皮膚係平滑翻有翻彈性因為刺激膠原蛋白噶嘛。亦都有紅光呢個效果咧，係可以令到你嗰啲皮膚嘅組織係光滑翻減少嗰啲色素嗰啲疤痕嗰啲都可以減少最主要都係呢個 PEMF 嘛，大佬，我真係因為有 PEMF 喺呢個工具，我先會咁強烈介紹呢個工具嘅因為實在太有用啊嘛。好，我不如就俾啲影片俾大家睇一個因為我手頭上就冇呢個實物噶嘛，俾啲影片俾大家睇下佢嗰個樣係點樣。
咁啊，呢個咧就係平時我哋做運動啦。其實點樣做運動咧？其實好多時有啲地方都硬係減唔到啲脂肪嘅。咁啊，呢個腰酸背痛啊，呢個女士又唔舒服呢個肚啊、經期嗰啲問題啦。咁其實運動咧，其實係可以幫助我哋塑形嘅。呢個腰酸背痛啊嚇，咁原來咧有個智能手錶咧，亦可以配合埋呢啲儀器去做到一啲幫助嘅喎。咁其實咧呢部機咧戴喺個腰度咧，係已經係幫助到成個腰腹呢個部位咧，係改善到一啲嘅唔舒服啊，或者腰痛啊、發炎啊、前列腺炎啊，或者係子宮炎啊、唔舒服啊、啲經期嘅問題啊，或者一啲嘅腸道唔舒服啊、腸胃唔舒服啊，呢啲咧都可以透過呢個儀器咧係可以舒緩同埋係幫助到改善嘅喎。咁頭先講咗啦，呢部機咧有7大功能啦，咁可以適合一啲咩人群咧？喺工作室好似我咁咧，日日坐喺度咁啊睇資料啊，做好多工作啊，咁其實都幾多腰骨痛啊，會攰啊嘛嚇。咁呢啲係好適合佢用嘅，個腰嗰個位置。瘦身啦、塑形嘅人群啦，想減肥嘅人士啦，尤其是媽咪啦，嗰啲妊娠紋啊、經痛啊呢啲咁毛病咧，其實都有幫助嘅嚇。呢啲咁嘅婦科嘅炎症啊，男士嘅前列腺啊、腎啊、腎炎啊、尿頻啊呢啲嘢咧，其實都可以透過呢個 PEMF 咧係改善嘅喎。工作咧其實都好簡單，因為佢係就咁充電咧就可以用噶啦。充咗電咧，咁你隨時隨地就可以去到邊都用得嘅喎。你喺度跑步嗰度用都得嘅喎，喺度做運動喺度用都可以嘅喎。甚至乎你坐飛機出差，你都可以喺飛機嗰度用嘅喎。嗱，咁佢個核心技術啦、超聲波啦呢樣嘢咧，咁我一陣間先同大家講。嗱，先講講佢塑形先嚇，按摩啊、射頻啊同埋紅光啦，佢嘅功能咧係護膚嘅作用啦，亦都係可以按摩舒緩我哋嘅身體不適啊，亦都係因為我哋做咗好多甩脂嗰個效果之後咧，有陣時咧我哋係需要補充翻一啲嘅膠原蛋白，令到佢咧啲肌膚咧係冇嗰個凹凸嗰個問題啊，咁啊平衡翻佢有啲彈性啊、緊緻啊咁咧。咁個射頻咧就可以去到呢啲嘅位咧，係可以令到佢產生翻啲嘅膠原蛋白出嚟咧，係有翻彈性咁樣嘅。咁而紅光咧，亦都可以令到啲皮膚咧係加速佢嘅代謝能力啦，亦都可以令到嗰啲色素咧係會減少啊、去斑啊、去皺啊啲咁嘅情況，我可以做得到嘅。尤其是女士啱啱生完 BB 嗰啲嘅妊娠紋啊、手術一啲唔小心嘅疤痕啊，其實都可以用呢個紅光同埋射頻咧去改善翻佢嘅喎。好啦，咁講翻 PEMF 喎，咁 PEMF 咧佢係亦都係用緊一個叫做7.8 Hz 嘅一個低頻嘅 PEMF 去做一個技術嘅。呢種技術係可以穿透好多介質啊，即係好多嘅我哋啲所謂嘅筋膜啊、肌肉啊、骨頭啊，佢都可以穿透過去嘅。咁可以穿透到20 cm 嘅深處咧，所有嘅嗰個距離嗰個範圍嗰啲細胞咧都可以被激活嘅。咁即係我哋啲細胞嘅電位會提升啊，嗰個線粒體嗰個電力啊，咁個能量啊會提升啊，咁所以咧可以令到嗰啲嘅細胞咧係活躍翻嘅。因為好多時我哋好深入嗰啲地方咧，其實嗰啲細胞咧好似僵屍細胞啊，係唔喐啊，因為我哋啲血液循環得唔好啊，經絡又行得唔好嘅時候咧，呢啲細胞咧佢係叫老化咗嘅細胞啊，咁所以咧透過 PEMF 個技術咧，其實可以慢慢將啲細胞咧係激活翻佢嘅。咁啊，令到佢有個活躍嘅程度咧，咁所以咧係會令到好多嘅炎症會改善嘅。咁啊，包括呢啲嘅肌肉發炎啊，尤其是我哋嗰個位置係喺個腎嘅位置嚟嘅。咁啊，前列腺啊、女性嘅婦科嘅炎症啊、子宮啊啲嘅問題啊、椎間盤啊，總之炎症咧都可以喺呢一個位置咧去改善嘅。好，咁啊講講甩脂呢樣嘢啦。咁啊甩脂咧點解要用個甩字咧？因為咧大家知唔知道減肥同埋抽脂聽過啦？抽脂同埋甩脂同埋溶脂係有啲咩分別啦？咁咧其實減肥咧，好多人會節食啊，減少糖分啊，低碳飲食啊，做運動啊，好多個方法去減少我哋個脂肪啊嘛。但係咧減少我哋嘅脂肪咧係唔會減少我哋個脂肪細胞喎，我哋嘅脂肪細胞咧係不斷增加嘅。咁但係咧你減脂咧，只係減少咗脂肪細胞嗰個 size 嗰個大細，脂肪細胞裏邊嗰啲嘅脂肪咧可能會縮小咗，用咗出嚟就俾身體去用咗咁樣嘅。因為脂肪細胞係儲存脂肪係愛嚟過冬嘅，愛嚟做能量嘅，即係俾我哋
儲存能量，總之係保護自己身體啦，第時去用嘅。咁佢所以咧，佢好多脂肪細胞就鎖住啲脂肪係用嚟儲存能量咁樣嘅作用嘅。抽脂同埋溶脂咧，就正正呢兩樣嘢咧，係將我哋身體裏邊嘅脂肪細胞咧係攞走咗佢，破壞咗佢，減少咗脂肪細胞嘅數量嘅。有冇啲圖咧俾大家睇下啲圖先？呢個就係脂肪細胞啦。咁脂肪細胞咧係有分白色脂肪細胞、棕色脂肪細胞、黃色脂肪細胞，應該有啲大家可能都聽過啦。咁有啲咩分別咧？好嘅叫做啡色脂肪細胞啦，叫做好嘅脂肪細胞，佢裏邊咧有少量嘅脂肪喺度，細胞核啦。咁好多呢啲紅色呢一粒粒咧就係線粒體嚟嘅。咁線粒體越高嘅話咧，即係佢嘅代謝能力咧，佢嘅能量係特別強嘅，佢可以消耗脂肪特別快嘅。咁但係咧，如果你好少運動，但係你食好多糖分，成日唔喐嘅話咧，咁佢個脂肪咧就會越積越多㗎，越嚟越大嚿嗰啲脂肪。咁嗰啲線粒體咧就會越嚟越縮小㗎啦，會越嚟越減少㗎。咁少咗線粒體咧，你就冇咗個動能嘅，冇咗個能量嘅。咁嗰個細胞咧慢慢會演變成為呢個白色脂肪。咁白色脂肪就一大嚿呢啲咁嘅脂肪喺度，就做儲存作用嘅。咁完全都冇晒啲線粒體，可能得幾粒喺度咧，佢都唔會點樣喐噶啦，冇乜電喺度噶。咁所以咧呢啲叫做白色脂肪咧，就係儲存能量嘅，即係俾我哋第時不時之需去用嘅。你冇得食幾日咧，佢先至會擠啲脂肪出嚟咧，做能量俾你去用嘅。咁但係咧成日都冇運動啊，食咗好多糖分嘅嘢咧，又累積咗好多呢啲咁嘅白色脂肪細胞喺我哋個肚腩度噶嘛。咁點樣處理佢咧？如果我哋做運動咧，只係減少咗佢呢啲脂肪逼咗出嚟俾我哋消耗做能量嘅啫，但係個脂肪細胞係冇少到嘅。講一講先啦。咁超聲波空化技術咧係屬於溶脂嘅一種嘅。咁同抽脂就唔同嘅，抽脂咧你一定要出去嗰啲減肥中心咧，你要去 book 定個醫生咧，要開刀做手術嘅，將嗰啲脂肪咧吸走佢嘅，跟住又要縫翻傷口。咁你個愈合期咧可能要幾個月先至慢慢好翻個傷口咁樣嘅。咁所以咧佢可以好快速咁減少咗你身體裏邊嘅大量嘅脂肪細胞，但係亦都有一個唔好咧，就係入侵性啊嘛。咁同埋會有損傷啊嘛。咁其實就唔係咁好嘅，所以而家多咗啲人咧係用溶脂呢樣嘢嘅。溶脂咧就係有好多種溶脂啦，冷凍嘅溶脂啦，即係瞬間冷凍嗰啲脂肪細胞，令到佢係瓦解咗嘅。跟住瓦解咗佢之後，就會慢慢佢就會透過身體嘅淋巴代謝，佢就會排走咗啲嘅脂肪細胞去嘅。咁呢個都係非入侵性嘅，都 OK 嘅，但係都唔平嘅呢個可能要萬幾蚊一個療程咁樣嘅。咁仲有一個雷射嘅溶脂啦，即係嗰啲激光溶脂啦。咁激光溶脂都係非入侵性嘅，亦都可以溶咗啲脂肪細胞嘅。咁又係透過瓦解咗脂肪細胞咧，咁佢又透過啲代謝慢慢去排走佢啦。仲有一種咧，都係超聲波嘅溶脂技術啦。喺啲面部一啲嘅細組織咧，佢用啲針刺落去咧，就係用嗰啲超聲波處理咗啲脂肪細胞咧，再去吸佢出嚟嘅，吸走佢嘅。咁但係都係有個針孔喺度嘅，其實都有少少風險喺度，但係都 OK 嘅，相對嚟講都係叫做好安全嘅，其實都。咁但係嗰啲咧就真係要出去嗰啲美容中心去做啦。但係如果你一般手臂啊、腳腰部呢啲咧，其實就唔需要噶啦。其實係用一啲嘅簡單啲嘅家庭用機器儀器都可以做到嘅效果嚟嘅。咁好簡單㗎，我睇下有冇圖先俾大家睇下先。呢個圖咧就係出邊嘅一啲嘅美容中心咧，係幫人哋做呢個超聲波溶脂啦。咁就揸住架機器咁樣咧喺度碌下碌下碌下咁樣咧，就幫佢嗰啲局部性去溶脂咯。咁亦都係 OK 喎，呢種方法係其實咧唔需要去到美容中心噶啦。而家我哋啲咁嘅儀器咧，可以喺屋企自己做嘅，仲方便，因為可以日日做。因為你出去啲地方做咧，可能幾千蚊一次啊，一個療程係萬幾兩萬蚊啊。咁但係你一個月可能做一兩次咁樣，可能要幾個月先至可以瘦到身，即係塑到型咁樣嘅。咁我都揾過一啲資料啦，出邊一啲嘅美容中心佢哋做完之後個效果啦，咁其實都唔錯嘅。其實我見佢哋即係，但係都要手續3個月後先至可以做到呢個塑形嘅效果咯。咁都叫做幾靚嘅，其實都咁呢個40歲嘅女士嚟嘅咁樣。但係如果你自己屋企有一個咁嘅儀器嘅話咧，你日日做咧，我諗3個星期就已經有咁嘅接近咁嘅情況啦，即係1個月左右已經可以 OK 嘅，我覺得
咁另外呢個亦都係啦，做之前嘅效果啦，做之後2個月啦，都相當之唔錯嘅。其實都超聲波空化技術呢樣嘢。咁其實講咗咁多超聲波空化技術嘅，究竟係咩嚟嘅咧？空化技術我俾大家睇睇呢個空化嘅技術係點樣啦？就係咁樣，佢嗰啲超聲波打落去嗰個1-2 cm 嘅皮下脂肪度咧，咁佢呢啲嘅脂肪細胞咧好大粒噶嘛，跟住佢就會有好多啲氣泡產生咗出嚟嘅。好多超聲波嘅氣泡產生咗出嚟咧，跟住啲氣泡就會爆破，咁爆破亦都會刺激到呢啲嘅脂肪細胞咧，個脂肪膜咧就會爆開咗，咁嗰啲脂肪就流晒出嚟嘅。咁流咗出嚟之後咧，就透過我哋嘅淋巴系統咧，就慢慢去推翻佢出嚟咁樣嘅，自然就排走咗噶啦，係當啲代謝廢物咁樣排走嘅，咁啊會減少咗好多脂肪細胞噶啦。呢個咧就係嗰個測試啦，就係可以睇到個超聲波嗰個作用。佢個版面有個顯示屏嘅，左右都有嘅，幾靚嘅。咁佢中間呢個咧就係個超聲波嗰塊板啦。咁咧放啲水落去咧，佢即刻馬上咧會蒸發咗嘅，即係拆散咗嘅啲水分，變咗蒸氣咁樣嘅。因為超聲波係一個咁樣個震盪係好勁嘅。咁呢個 PEMF 嗰個測試啦，咁佢成個軟件咧，佢除咗有熱敷嘅效果之外咧，佢仲有個PEMF 個原理咯，嗰個脈衝電磁波咯，就係呢種啦。咁其實都有咗呢種技術好耐㗎啦。咁亦都係有啲嘅數據啦，之前同埋之後啦，咁會見到嗰啲細胞、脂肪細胞一粒一粒一粒咁樣嘅，咁一大嚿咁樣啦。咁慢慢溶咗之後咧，就冇咗啲細胞㗎啦，嗰啲脂肪細胞冇咗㗎。咁亦都有啲實驗咧，係呢度係1個月左右啦，係嘛？紅色呢啲就係有做呢個超聲波空化技術嘅，明顯咧係比一啲嘅對照組係低咗個尺寸嘅嗰個腰圍。好簡單一個超聲波嘅技術咧，就可以減少咗我哋嘅皮下脂肪嘅脂肪細胞嘅數量，亦都係令到我哋係個形態咧係縮小咗啦。好啦，咁嚟到呢度咧就要講講呢部機器咧，真係超級強勁啊！因為咧佢已經係做到好智能化㗎啦，好 AI 化嘅。你就咁用呢個甩脂儀咧，就咁用都 OK 嘅。你亦都可以配搭埋嗰個公司亦都有出咗個智能手錶嘅，一個智能手錶咧係好似 Apple Watch 咁樣啦，係可以監察到身體嗰啲嘅血氧量啊、心率嘅跳動啊、睡眠嘅質素啊，咁佢要監測到你個身體狀況咧，而去連接咗你個儀器咧，有一個個性化幫助你去選擇控制你用咩強度或者用咩模式，咁佢係好個性化，係幫你去管理嘅。咁亦都可以即係自己額外買呢個錶啦，同埋呢個錶咧用藍牙連接咧，未來一系列嘅一啲嘅健康嘅產品喎，佢仲有啲咩氫氣水機啊，或者一啲嘅其他嘅一啲嘅產品，佢都會連接埋嘅，可以。咁所以可以調控到，可以好似氫水機，佢會幫你調節咗你嘅情況，你適合飲幾強度嘅氫水啊咁樣，佢都會可以做到呢啲咁嘅效果嘅。咁今次咧就好獨特啦，因為今次呢個發佈會咧，佢就講呢部甩脂儀咧係而家賣咧，佢係送埋呢個手錶嘅，呢個手錶都額外要價值$500啊，所以係呢個係超級抵嘅。今次呢個即係今季係送埋呢個手錶啊，所以係我覺得呢個儀器啊相當之係值得今次去訂購啊。咁而家11月16號就開始可以全球進行去訂購。咁12月1號先開始發貨俾大家咁樣嘅。咁而家好似應該嚟講係$1000啊，呢部甩脂儀就送埋呢個$500嘅智能手錶喎，呢個監測身體嘅情況嘅手錶喎，所以係非常之抵嘅呢個儀器，我覺得係。所以咧好多人都一早已經叫我快啲拍片同我解釋清楚，究竟呢部儀器點樣強大法，有啲咩功能，有啲咩正嘢。咁冇辦法啦，咁部機我就未到手嘅，我都係好少可去咁樣去分享一個產品，但係我對呢個產品亦都好有信心嘅，因為之前用過佢嘅啲風機啊 P90 如果配合 P90 用嘅話咧，就更加好嘅呢個甩脂機。先用完呢個甩脂機，做咗個身體嘅一啲嘅甩脂效果，再踩呢個 P90咧，係提升翻我哋嘅身體嘅陽氣咧，係令到我哋嘅相得益彰嗰個效果更加好嘅，因為我哋嗰個 P90亦都可以令到我哋整體個身體係個代謝係提升噶嘛，個能量係提升噶嘛，咁所以咧配合埋呢個嘅甩脂儀咧係非常之好嘅。
好啦，咁啊，如果大家想買呢部機嘅話咧，要訂嘅話咧，咁啊可以直接聯絡翻我，咁樣係可以就幫你去訂咁樣啦。好，咁我哋嘅今次嘅推介咧，就真係呢個機咧，我一定會再拍片同大家去研究啊。當我攞到實物嘅時候咧，就同大家再去展示點樣用得更加好啊。因為好多人唔識得用工具咧，就真係乜嘢效果都發生唔到嘅。但係你識得配合用一啲嘅好嘅工具嘅話咧，配合埋飲食啊、生活嘅調節啊，其實好多嘢都可以改善得好好嘅。好啦，咁我今日嘅影片就到分享到呢度啦。咁啊，希望呢樣嘢係幫到大家啦。大家記得點讚、訂閱同分享啦。咁啊，好，我哋下次再有更加好嘅嘢再拍片推介俾大家。我哋下次再見。好，拜拜。